今集 Pan Man Kitchen 會由我王仔佢教大家整 Brownie 布朗尼蛋糕。咁我哋睇下材料先。咁我哋首先呢就處理咗啲朱古力先。朱古力兜呢一定要抹乾淨，一滴水都唔要有。咁等水滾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啲朱古力落去隔水溶。同時呢就可以放埋啲牛油落去。咁之後我哋可以用個膠管去不斷將朱古力同埋牛油攪溶。之後就做蛋漿嘅部分，都係啦，裝蛋漿嘅兜呢都要抹乾淨，一滴水都唔要有。洗一洗啲雞蛋，然之後打晒落個兜度先。之後就可以攞個雞蛋發，一直發打啲蛋黃，直至到佢哋打起有少少淡黃色，見到佢哋面身就 OK 噶啦。可以落埋黑糖，然之後都係將佢哋攪勻。搞到拉起身呢，有一種緞帶狀呢，咁就可以倒埋朱古力，然之後倒埋粉，再撈勻。你睇撈勻之後就係咁嘅質地噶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用手將啲合桃揸落去啲蛋糕漿嗰度，然後都係將佢哋撈勻。撈完之後啊，就可以直接落你嘅焗盤度。咁記得喎，焗盤呢就最好放翻一張牛油紙，又或者錫紙。如果唔係，等陣就好難成底甩出嚟噶啦。搞掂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入一個預熱160度嘅焗爐，大概焗25至30分鐘到啦。咁要視乎焗爐嘅情況。咁你拉出嚟個蛋糕，揾把刀仔拮落去，有少少黏刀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你睇焗得幾好。焗完攤凍之後就可以食噶啦。哇！你睇下入面幾 juicy， 咁攞隻碟出嚟，加少少朱古力，加一球雲呢拿雪糕球，再放2件 brownie， 咁就完成咗一碟布朗尼蛋糕嘅甜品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如果食唔晒，你哋可以放入雪櫃，但係下次食嗰陣時呢，就要最好用翻微波爐或者用焗爐翻熱，咁先好食喎。唔知今次 Pan Man Kitchen 嘅甜品系列，你哋又中唔中意呢？如果有啲咩甜品想學嘅話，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喎。咁今集 Pan Man Kitchen 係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